歡迎收睇 ATV 焦點。今日嘅話題係黎智英回來了。香港15年嚟嘅亂局，大眾已經有目共睹，而造成呢個亂局嘅罪魁禍首，壹傳媒集團主席黎智英係其中之一。早就有學者指出，香港近年傳媒嘅經營方式同埋操作生態正向住市場強勢嘅方向轉移，因此產生咗嚴重嘅新聞職業道德問題同埋危機。而完全市場導向嘅新聞事業興起，並逐漸成為強勢典範，起始於壹傳媒集團嘅發跡。呢個係學界俾黎智英同埋壹傳媒嘅定評。最近爆發嘅國民教育爭議，黎智英當然係站喺反國民教育陣營中㗎，而且仲係頭面人物之一。但黎智英嘅反國民教育，比嗰啲反洗腦嘅人更多咗一個目的，咁就係可以為佢嘅爽報洗腦掃清障礙。國民教育嘅宗旨，無非係使青少年成為有健康體魄、有健全精神、有謀生能力、有報效國家社會理想嘅合格公民。試問，如果國民教育奏效，香港仲會有幾多人捧讀佢嗰張以宣淫牟利嘅爽報呢？無論係為咗佢挽殘特區政府嘅政治陰謀，定係為咗獲取巨額利潤，黎智英都必須強烈反對國民教育。舊時社會看重嘅係文人辦報，但而家社會商業無處不在，商人辦報固然亦無不可，但好似黎智英咁樣冇品冇良嘅商人嚟辦報，而且仲能夠辦得成功，卻必定係社會嘅禍害。黎智英講過，只有冇人性嘅人先至能夠辦傳媒，呢個係佢俾自己最恰當嘅定位。不過佢呢個冇人性嘅人版係咪一定就能夠成功呢？近期頻頻傳出黎智英已經四處兜售賣出佢喺台灣嘅所有業務，包括蘋果日報、壹週刊、壹電視等等。呢個傳聞說明咗佢喺台灣嘅際遇，佢自己亦都明白表示將專注香港嘅業務。黎智英回來了，台灣人歡呼，港媒亂台嘅日子要結束啦，香港又該更亂啦。